學聯同其他旅行社有咩唔同嘅地方？我覺得學聯咧就好鼓勵頭先嘅，我覺得係自助遊咯，亦都係自助遊嘅即係喺呢個市場上咧嘅即係推廣先鋒。好似今日咁，你哋有好經常性嘅安排好多嘅唔同嘅 travel talk 啦。咁我相信好似最初都係好似你哋公司開始先嘅，係咪？或者帶起個潮流，同埋即係你哋都係堅持咗好多年咯。咁我諗你哋一般嘅朋友，如果諗起話去自由行咧，我諗都會第一個即係你係其中一個佢哋會想起嘅一個合作伙伴。歐洲開放日嘅話咧，每一次你哋都有特定嘅discount 俾啲客人啦，咁呢個除此係吸引之外咧，最特別嘅就亦都有好多嘅歐洲嘅專家啊，譬如好似瑞士專家咁咧，學聯咧去做歐洲嘅旅遊咧就已經好耐歷史啦，亦都有一班好忠誠嘅客戶啦。咁我哋每一個同事咧亦都好用心去推介歐洲嘅景點啊、國家咁嘅。咁我覺得可以藉今日嘅活動咧，可以俾啲有興趣嘅客人咧，可以了解唔同嘅地方咧，亦都可以俾佢哋啲站式咧從一日裏邊咧就可以認識到地方之外咧，亦都可以揾到佢哋適合嘅一啲旅遊產品咯。咁你覺得我哋學聯啦同其他旅行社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咧？咁你又會唔會推介學聯俾你嘅聽眾咧？嗱，我最主要我想學聯一路都俾人哋信心嘅，呢個好緊要。學聯係一個自助遊嘅老字號嚟嘅，所以我相信學聯喺呢方面咧就一定係會俾人哋有種嘅專業嘅感覺。有時我頭先都會發覺你有啲同事講起啲咩嘢，佢即刻朗上話，去嗰度係咁樣搭車幾好。有時即係我係最怕就去咗個旅行社嗰度，即係你要去問嗰人都耳我，咁可能就已經淋咗決冷水。咁我相信學聯喺呢方面俾人哋嘅信心一定係非常之大。